別怪他，別怪他，別再傷心對吧？從遇見的一剎，是捉緊了嗎？別怪他，別怪他，別再敷衍對話。你返嚟啦！我們這一家。別怪他，別怪他，別再傷心對吧？希望的一剎，是捉緊了嗎？做咩啊？我又試放咗隻穿窿襪落洗衣機度洗啦。係啊，次次想抌嘅嘢都會放翻落洗衣機度嘅。如果洗乾淨又唔捨得抌。不過就算啲嘢真係洗乾淨咗，都可以照抌噶嘛。就咁抌出嚟太大嘥啦！就算係洗一隻襪啊，都要用洗衣粉噶嘛。嗱，仲有水啦，柔順劑啦，既然都犧牲咗咁多嘢啦，梗係要着翻次先抵噶啦。跟住又再拎去洗咯喎。啊？咪抌落去，對襪已經穿咗窿噶啦。呢張係咩嚟噶？係我特登貼喺度嘅字條。我貼張紙喺度，咁你睇咗咪唔會放啲穿窿襪落去洗咯。你個女我係咪好醒咧？老公啊，你條褲已經鬆到甩啦，抌咗佢啦。哦，又係喎，差啲抌咗落去洗添。阿吉啊，你嗰件 T 恤穿咗個大咕窿啦。哦，係喎，爭啲又抌咗落去洗添。呢張係咩嚟噶？你個胸圍帶鬆咗，救命！快啲拉嚟玩夠未啊！天氣預測今日天氣大致天晴，但局部地區有雨，氣溫介乎20.5至22度，相對濕度64至93。咩話？3點鐘女社長豪宅，仲有5點鐘大蒜健康法，跟住呢張就係7點半北海道蝦蜜瓜食到飽。哎呀，花師奶呀！做咩啊？係咩嚟噶？呢張啊，咪今日要睇嘅節目啦。你教我噶嘛，貼字條嘅方法真係幾方便，仲練埋我手字添啊！但係遮住個電視機啊嘛，你自己擺喺報紙上面咁咪得咯。貼喺電視機前面方便啲噶嘛，都要睇電視嗰陣企一張紙，咁咪唔會遮住咯。記住啊，睇完放翻落去嘅。別怪他，別怪他，都係你教埋晒佢啲咁無聊嘅嘢。咁又係，唉。我返嚟啦！拎返個飯盒出嚟，溫咗書未？趁未食飯打部機先。打機真係咁好玩咩？花師奶，做咩啊？互相禮讓，豆腐應該差唔多，差唔多咩啊？用呢啲字條真係好方便啊，仲慳翻我唔少口水添啊！
別怪他，別怪他，別再傷心對吧？發生咩事啊？法師奶！哎呀，我又放隻穿窿襪落去洗啦，點解我會咁大頭蝦㗎？明明貼咗字條㗎啦。我都話咗貼得太多字條噶啦，就係因為你貼到周圍都係，所以咪麻木咯。睇嚟呢隻穿窿襪都係要着多次㗎啦。我翻嚟啦。法師奶，你揸住嘅唔會係尋晚洗咗嗰隻穿窿襪啊嘛？用隻穿窿襪嚟抹窗嘅話，咁都算係物盡其用啊嘛。阿金啊，你睇下，隻襪抹到幾污糟。抹完唔會又拎去洗啊。嚟啦！我係三行屋啊！我聽講啊，三丁目嘅鈴木家咧生咗 BB 啊，係咪真噶？喂，家姐，我問你啦，啊？咩事啊？你睇呢本雜誌嗰陣做緊乜嘢？哦？啊！我睇雜誌嗰陣食緊薯片啊嘛，咁有咩問題啊？冇估錯，真係薯片，你整到成本雜誌肥冧冧啦，搞到隻白熊變咗熊貓啊！大家嚟食蘋果啦！唔問個人就先至專台，有咩所謂？我追緊呢套電視劇，今日大結局啊！個男主角會壯烈犧牲添嘅。你啲白晒晒嘅係咩嚟噶？我記得呢隻叉好似係，點解會有蛋糕食嘅？係山崎姨姨送俾我哋噶。呢啲白晒晒嘅嘢唔會係忌廉嚟啩？咁污糟噶！法師奶啊，尋晚我哋食完蛋糕之後，你係咪冇拎啲叉去洗啊？點會冇拎佢洗？我梗係唔會啦，洗到好夜先瞓添啊！咁呢支叉上面白晒晒嗰啲係咩嚟噶？呢撇嘢點睇都係忌廉嚟噶喎！法師奶啊，唔該你下次洗嘢嗰陣洗乾淨啲啊！真係不愧係法師奶。到而家呢個時候你仲喺度笑，你唔係諗住笑兩笑就冇事啊嘛？真係服咗你啊！平時啲碗碗碟碟都成日黐住之前嗰晚嘅飯菜渣噶啦。小事嚟嘅啫，使乜介意？你唔好成日要求咁高啦，又喺雞蛋裏邊挑骨頭啊！不過講起上嚟，我哋平時帶翻學校嗰啲飯盒都洗得唔乾淨噶啦。唔好嬲啦，食個蘋果先啦。我咩都唔食啊！呢個啊吉啦，其實係小事嚟啫，使乜咁介意？成日介意埋啲細眉細眼嘅嘢。啲女仔實受唔住呢種性格啦。唉，睇嚟我個仔冇人中意噶啦。
佢一定冇人中意啊！咁又係喎，佢個樣又唔生得好似，係咪生得好似我啊？即係冇希望噶啦，唉！咁多位再見啦，有機會再傾過啦，拜拜。我真係好羨慕你噶，花太太。聽講你屋企嘅阿吉啊，喺班上面好似好受女同學歡迎噶喎。係我個仔話俾我知噶，啲女仔一見到佢就會黐埋去噶啦。山崎太太，你唔好氹我開心啦！阿吉佢咁古怪，又點會受女同學歡迎？邊係呢？阿吉都不知幾可愛啊！哎呀，計我話佢一啲都唔可愛啊！我阿吉係乞兒仔嚟啫嘛，山崎太太你真係識氹人開心噶啦！咁佢真係好受女同學歡迎啊嘛！哎呀，都話冇啲咁嘅事咯，我唔怕話俾你知啊！個衰仔啊，成日鎖埋自己喺一房裏邊，唔知喺度做乜嘢噶。呢個年紀嘅男仔個個都係咁噶啦。哎呀，而且啊仲好神經質添啊，真係勞氣死我啊！不過原來咁樣噶。哎呀，咁啊係咯，唔怕話埋俾你知啊，就係前幾日事啫嘛。食晚飯嗰陣，我拎咗啲納豆出嚟食。家姐啊，你有冇搞錯啊？我唔該你跟翻之前嗰個人喺同一度倒納豆得唔得啊？媽媽倒呢邊，你又倒嗰邊，咁樣咪搞到成隻碗黐粒粒咯。你叫我點樣拎得落手喎？真係可惡啊！你哋食納豆嗰陣應該諗下下一個人嘅感受，應該喺同一邊倒出嚟噶嘛。淨係食納豆佢都咁奄尖聲悶啊！你話佢係咪好鬼麻煩啊？其實佢咁樣咪幾可愛？佢邊度可愛啊？成日諸多挑剔啊，真係冇句收啊！另外仲有一次啊，佢又啊，明白未啊？一陣喺呢邊倒出嚟。食納豆啫嘛，做乜咁多規矩噶？唔通你係納豆保衛隊嚟咩？納豆保衛隊？原來我仔係納豆保衛隊隊長啊！原來阿吉係全日本最識食納豆嘅人嚟噶，納豆保衛隊隊長嬲啦！原來阿吉係咁可愛嘅。係啊，你係咪俾佢激死啊？幾日之後，花師奶，係咩事啊？上次開完家長會之後，你係咪周圍唱嗰啲嘢俾人哋知啊？乜你啲同學仔有講過啲乜嘢咩？真係，原來係你同佢哋講嘅。我邊有同人哋講喎？你唔好樣樣都賴晒我先得㗎。你實係得閒無事同啲師奶八八卦卦嗰陣話俾人知噶啦。係啊，大家都係做人阿媽嘛，得閒講下自己啲仔女啫。你做人同人哋講，叫我以後點見人喎？係啦，吉啦，我聽講你喺學校好受女仔歡迎噶喎，係咪啫？係咪啫？你唔好喺度亂講啊！唔好乘機講第啲嘢啊！好啦好啦，我都知唔應該同人哋講你嘅嘢嘅。其實底褲嗰件事，我都係唔覺意講咗出嚟嘅啫，對唔住啊，吉。底褲咪唔係納豆嗰件事咩？乜係嗰件啊？底褲啊！你又講咗啲咩俾人知啊？原來你一直都係講緊納豆嗰件事啊！花師奶啊！你叫我以後仲邊有面見人喎？美好嘅夏天，可愛嘅少女就要留喺屋企。唉，因為冇錢去參加學會嘅活動。唉，我參加嘅學會個名叫啤啤熊 Fans Club。
係個非常有意義嘅學會嚟㗎。巴斯拉呀，我有啲事。要錢嘅冇得傾啊！啊？點解你會知道㗎？你隔呢條尾，我就知你想點啦。 3萬yen啫嘛，學會要去長野旅行啊！去長野？你嗰個咩紅人研究會都要去咁遠旅行，唔通係去深山研究紅人啊？其實係冇得傾啊！屋企想搵個錢刮痧都冇啊！正一孤寒鬼啊！你竟然話我孤寒，我話你唔識嘢真啊！我係想好好栽培你，等你學識咩叫知慳識儉，第時可以做個賢妻良母啊嘛！我係為你好嘅咋，零用錢都唔多過，想唔慳都唔得啦！係咁算啦，我自己出去搵嘢做。你話出去搵嘢做，你咁細個我唔俾呀！點解你咁蠻不講理噶？我咁都叫蠻不講理，我咁做啊都係為你好嘅咋。而家好多工啊都係呃人噶。我唔係指呢個問題啊。咁係咩問題先得噶？點解我講嘅你都唔明噶？呢個女真係啊！講極都唔明嗰個係巴斯拉，你先啱啊！又唔肯俾錢我，又唔俾我出去做嘢，咁你叫我點去旅行？阿金啊，就算去唔到學會嘅旅行，留翻喺屋企都一樣可以研究紅人嘅啫。捉手啊！我點都要去做嘢噶啦，我點都要去長野旅行。你呢個不孝女啊！你睇下，連花老爺都嬲啦！花老爺話想要多杯喎。幾日後，吓，要去超級市場度做試食推銷啊？係啊，由今日開始噶，我走啦。你笑咩喎？阿金啊，你咁樣去做推銷，俾啲客見到你，實會覺得好怪啫。你咁講咩意思啊？啲客實會覺得你係被逼出嚟幫補家計嘅細路女嚟啊！細路女，我諗你都係唔好去好啲。巴斯拉你好煩啊！人哋點睇都係高中生嚟噶啦，又邊有可能會俾人當係細路女先得噶？我着呢條圍裙又幾靚喎，搽埋今年最煙嘅唇彩就更加成熟啦。唉，咁多位唔使客氣，請隨便過嚟試食啦。係用豬肉做餡嘅餃子啊！今日特價9折優惠，有買趁手啦！咁魚叫人點嗌得出口啊？豬肉，餃子，啲餃子好好味噶，不如你都試下。嗱，係咪好好食咧？不如叫你媽媽買翻3、5、7盒啊！喂，咪走啊！食完就走，激氣啊！點啊？店長先生，睇嚟好似仲未發試咁樣喎。對唔住啊！啱啱開始嗰時係咁樣噶啦，不過如果直落去都係咁樣嘅話，就麻煩啲啦。係。咁你繼續俾心機做啦。係，我會加油噶啦。唉，請隨便試食啊，係用豬肉做餡嘅餃子啊！
今日特價9折優惠，有買趁手啦！請隨便試食啊，用豬肉做餡嘅餃子啊！請隨便試食啊！想唔想試食啊？哦，隨便試食啊！呢一款餃子好易整㗎咋？點啊？俾2盒我啊！真係好多謝你嘅幫襯啊！呢度2盒豬肉餃子。辛苦晒啦，係。你一定受咗唔少苦啦。吓？你讀緊幾年班啊？我而家讀緊2年班。讀緊初中2年班啊！你真係乖噶啦。唔係俾心機啲做啊！拜拜，妹妹。係。加油啊！加油！點解會係初中2年班㗎？人哋橫睇掂睇都似係高中2年班啊！真係黑啊！俾人當做細路女都有嘅，真係行衰運啊！咁樣就用成熟啲嘅聲嚟嗌啦！咁多位用豬肉做餡嘅餃子啊！今日特價9折優惠，有買趁手啦！花師奶你做咩啊？讀緊幾年班啊？妹妹俾心機啲做啊！加油！無端端走嚟呢度搞搞震，花師奶姐蠢材嚟噶！咁多位隨便試食啦，呢啲係用豬肉做餡嘅餃子啊！今日特價9折優惠，有買趁手啦！點會搞成咁噶？我們這一家